因為 Mary 嘅 buddy 咧就早排咧離家出走啊，經過一段時間之後咧，我揾翻啦，喺度啦，就係阿 Fred 鄭俊弘啊，係咪？咁阿 Fred 啊，你而家係咪翻嚟 Vancouver 呢一度一路留低啊，定係兩邊走啊？兩邊走多啲嚇，因為趁夏天就可以同埋阿仔翻嚟溫哥華感受下呢度嘅夏天，同埋佢係第一次夏天嚟溫哥華咯，同埋而家有世界盃，咁可以同佢一齊感受下嘅氣氛。係，佢中唔中意運動啊、踢波啊，或者係其他嘢？佢好中意游水，佢中意睇波，因為個氣氛。我又帶佢去 PNE 啦。又帶佢去Granville Island 嗰啲去睇波，佢又中意，開心喎，好開心啊，好中意熱鬧。係啊，咁我今知道咧，即係阿 Fred 咧，嗱頭先都講咗你兩邊走啦，即係香港溫哥華或者可能其他地方啊咁啦。咁嚟緊咧，你亦都會喺溫哥華呢一度咧參與一個慈善活動㗎喎。係啊，叫做愛心共聚嘉年華喎。係啊，會做啲咩咧你？咁我都係唱歌嘅，唱歌表演，咁啊可以支持Richmond Hospital，咁係。我覺得一個好有意義嘅 event 一個活動，就同埋呢幾年開始都做多咗 charity 嘅活動咯。咁嚟緊未來都會向住呢個方面做多啲。係啊，我知道你有去做一啲嘅探訪啊，係咪？又或者可能係即係參與一啲慈善活動嘅表演啊咁樣啦，好多啊。係啦，咁但係其實譬如話每次做嘅時候，你即係做完會唔會有一啲唔同嘅感受嘅咧？其實我覺得做善事係好自私嘅一件事，因為你做完咧，你得到嗰個快樂係自己嘅，係好自己嘅，同埋真係好滿足感係好大。係，所以早上個月都去一個 senior home 去探訪啦，之前又去緬甸去孤兒院去做義工啦。咁其實呢啲嘢係好得到翻嚟。自己嘅仲多過你付出。但係其實會唔會即係喺心態上面都有唔同嘅轉變？即係當你經歷唔同嘅階段嘅時候，有一啲唔同嘅服務或者回饋社會嗰種嘅動力會強咗啲咧？有，尤其是做咗爹哋之後啦。咁阿仔佢亦都有 special needs 啦。咁好希望喺個 community 可以出多啲力啦。因為我知道我個仔有好多 special needs 需要，咁除咗我哋，亦都有其他家庭係，亦都好需要呢啲幫助嘅。咁我哋希望可以提高個 awareness， 希望多啲人知道有 special needs 同埋 all inclusive 呢個 idea。係啊，同埋多啲嘅關懷，多啲嘅關心，我覺得呢個都好重要嗬。一定。係啊。嗱，咁啊，譬如話講開仔仔啦，咁啊，今次同仔仔喺溫哥華呢一度啦，多咗好多即係親子時間。好多。係啊，咁通常做咩？嗱，我見你有陣時都會擺啲片上去，即係同佢玩下咁樣啦。咁但係日常生活通常你會有啲咩？會唔會有啲咩嘅時間表啊？同佢做啲乜嘢咁㗎？都盡量 keep 住佢嘅 schedule 嘅。咁我哋日日都會去公園，即係佢一起身之後同你食完早餐。咁就去落公園，咁而家日日嘅天氣係好好咯，係啊，所以佢好開心，即係佢去到又打千秋啦，佢出去玩啲泥沙啦，咁即係推住佢一路去散步啊，咁我哋去嗰個 park 有個湖仔啊，即係好舒服嘅。And then 就冇噶啦，去完之後咁瞓晏覺，and then 就 lunch，咁睇下嗰日需唔需要做啲 therapy，因為佢喺度，我都會 keep 住佢做。物理治療啊 ，speech therapy 啊，OT 啊，所以乜都希望俾足佢嘅需要，佢嘅照顧。咁樣就喺屋企食飯，同佢玩下，彈下琴，唱下歌，咁就喺度沖涼，係好簡單。你落廚啊？嚇！你落有啊，係啊，係咪啊？係啊，煮啲乜嘢咁？佢好中意食魚嘅。咁呢一輪咧就整嗰啲 miso cod 咯，即係嗰啲麵豉醬醃個 cod，and then air fryer 整，或者蒸魚。佢好中意食粟米肉粒，中意食意粉。係啊，都幾容易搞。喂，但係我聽你咁講咧，即係佢 enjoy 喺溫哥華呢一邊㗎嘛，即係空氣啊、環境啊各樣嘢。咁你又成日翻香港，佢會唔會話爹哋我唔想翻啊咁樣㗎？佢又暫時冇呢個
主見嘅，未住跟住你先。係啦，未住，同埋佢而家都未識講嘢，所以就我同佢溝通嘅就好靠感覺，或者我好留意佢嘅，所以我知道佢其實佢趌起條眉，我知佢想點。始終係父子啊。係啊，係啊。咁但係我諗，即係對於阿 Fred 嚟講，做咗爸爸之後，其實對身邊嘅事情啊，無論係家庭啊、工作啊，都應該有一個即係更加成熟嘅睇法，或者更加唔同嘅睇法喎。係啊，係啊。咁工作一定係要仲搏命啦。係。而家因為離開咗舊公司，其實數一數我喺嗰度已經做咗20幾年。係啊，幾快喎！真係眨眼。但係回顧翻又發生過好多事，因為我之前諗住出一個 post 去即係去回顧翻，咁啊揾啲相，又揾啲片，之後睇，然之後好感觸咯。哇！原來以前我係咁樣嘅喎，原來咁10幾歲嘅時候睇住個變化，係啊，然後又好感觸，有喊 and then 就即係好似你頭先講離家出走嗰個感覺就真係離家出走，但係走咗之後咧，又發覺有好多可能性可以發生喎，又多咗人 approach， 多咗公司去approach 想合作，咁就又覺得又唔係咁得人驚做喎，所以就係嗰一步嘅啫，我覺得係嗰個 comfort zone 跳出嗰個 comfort zone，因為20幾年我嘅世界就係得 TVB 嘅啫，所以而家就更加會搏命，同埋更多唔同嘅範疇會去做咯。例如會開班唱歌，或者做啲幕後嘅 production，有多啲嘅表演都會去做。係，但係咧要即係行呢一步離家出走，離開一個我哋叫即係安全地帶啦 comfort zone 啦，20幾年啦，好熟悉所有人物、地方，眯埋眼都識行嘅一個地方。咁嗰個勇氣係邊度嚟嘅咧？或者點解會有一個咁重大嘅決定啊？因為我覺得，如果而家唔做呢個決定咧，即係而家唔踏出呢一步咧，我再續約，再等多幾年，可能我就冇咁嘅魄力，冇咁嘅勇氣去做呢件事。所以就係咯，都諗咗好耐嘅，即係5年前都有諗好唔好跳出去咧，定或者繼續做咧？咁嗰陣都諗咗好耐，and then 咁啊續咗約，then 5年後都用咗一段時間2年時間去諗，同埋公司去傾呢件事。咁但係最後都不如真係出去試下啦。因為我覺得我喺公司都學咗好多嘢，都可以畢業，可以用我呢個技能睇下出去可唔可以用得着。咁但係你個心裏邊一定係有一啲嘅諗法，即係譬如話要行出呢一步，離開舊公司或者係獨立啦、自由身啊咁，一定係有啲嘢想做，先至會更加有嗰個動力驅使你行呢一步噶嘛。係啊，係咯。咁你即係未來嘅計劃，你係有個咩嘅安排咧？其實未來嘅計劃都未係咁肯定，咁確實係嘛？咁確實。但係一路都會有新嘅機會去 approach，咁我又覺得幾刺激。係你話我真係5年內會做到啲乜，我真係未知。但係知道喺內地會有多啲嘅機會去表演，或者有啲 project 去做。香港亦都有，或者即係好似今次咁嚟到 Vancouver，咁我好朋友就問我你可唔可以？我哋9月有個 charity， 可唔可以幫下手表演？咁我又 OK 喎，我又即係我好肯做呢一啲嘅，所以就未咁貼定未來嘅方向，但係都係咯，都係唱歌表演 production， 同埋阿仔係 priority 咯，即係睇下佢嘅需求係點樣就跟住佢走。係啊，同埋多啲陪佢一齊去成長先好噶嘛。係啊，因為佢而家佢每個階段佢進步其實係好明顯同埋好快，即係我好驚錯過咗呢個機會。即係可能其他父母就覺得自己嘅仔女行路啊、講嘢啊都即係好 normal 呢件事，但係對我哋嚟講咧，佢做某一件事，佢就算而家攞起個叉食，佢好中意食西瓜，佢淨係西瓜先肯攞叉，即係我哋已經係開心到不得了，所以我好希望佢做每一件事，我都喺佢身邊同佢一齊經歷。
係去見證住，又或者係即係睇住佢嘅進步，好有一個感受嘅，即係一定係啊，即係我自己就咁聽咧，我都會覺得哎呀，即係個心會有啲即係唔同嘅感覺，好似有啲乸乸地咁樣嗰種咧。係啊。係啊，咁嗱，好啦，咁啊講翻話即係參與今次呢個慈善演出啦，咁有朋友揾你啦。咁其實譬如話，對於本地有好多唔同嘅慈善機構，列治文醫院你自己本身熟唔熟悉，或者有冇聽過有啲朋友用過服務啊，定係點樣嘅？我聽過有朋友因為佢住喺 Richmond 嘅，咁就用過服務，但我自己就未去過 Richmond Hospital。我之前婆婆唔舒服，咁就去咗 VGH。and then Children's Hospital 咯，又接觸得多啦。我以前喺 Children's Hospital 嗰度做義工嘅，因為我讀 Eric Hammer 噶嘛。讀書嘅時候 ？Yes。咁我哋有個我有一個課程一個 block 咧係要 volunteer，咁我哋就去Children's Hospital 嗰度就同 Cancer Ward 啲小朋友去玩啊，講下故事嘅，所以就同 Children's Hospital 就 close 啲啦。但係所以今次可以為Richmond Hospital 出一分力，其實都好開心。係啊，其實 Richmond Hospital 咧都有好多唔同嘅服務咧，即係遍佈嘅範圍都好廣闊啦，唔同嘅年齡層啊咁樣樣。咁其實喺呢一度，除咗話即係唔同嘅朋友可能需要一啲服務之外，佢哋都經常會有一啲特別嘅 target 嘅，即係可能譬如起某啲大樓啊，或者添置某一啲嘅儀器啊，係愛嚟做某一啲用途啊咁樣樣。咁我覺得都係非常之好，即係可以趁呢個機會，我哋又了解多啲。係咯，咁希望當日可以籌多啲款為 Richmond Hospital， 希望佢可以做到佢哋想做嘅嘢，達到佢哋目標。啱。嗱，不過講翻你嘅工作先咧，我相信好多嘅朋友睇緊呢一個訪問嘅時候都會話：咁阿 Fred 而家自由身，咁照顧個仔嘅時間多啲，咁仲唱唔唱歌㗎？唱㗎，因為我都 keep 住會去做歌、去錄歌、去寫歌，咁就睇下幾時出咯。咁會以獨立歌手嘅身份啦，定係同太太一齊都係簽嗰間公司啊？定係點樣？我諗我想獨立住先，因為我覺得一簽公司咧，呢個決定好大，咁就冇咗而家呢個自由度，所以我都唔想咁快做一個咁大嘅決定住，咁就係咯，自由身下先啦。因為而家乜都可以好快可以做到個決定去做一啲工作，咁而家淨係得我同我經理人兩個啫嘛。以前有一間公司咧，你做嘢就比較有個系統，佢哋要開會，佢哋要大家要 agree，阿 Fred 可唔可以做呢個 job？咁就又要等一個禮拜。如果有一個唔 agree 嘅咧，又要再等。即係逐層嚟啦。係啦。但係而家就嗰個做呢個決定就快好多。自己話事可以。自己話事就同經理人一齊去商量，做就可以即刻做。係。咁呢個新歌嘅安排係咪即係都有計劃啊？定係暫時今年內都係仔仔先？今年內仔仔先。之後先再我想諗清楚，如果獨立第一首歌，我覺得好緊要，所以睇下，我想感受多啲先。咁但係會唔會都有一個想像，就係話一定係想做一啲同以前有啲唔同㗎啦嚇，或者可能以前喺同公司合作啊，或者做咗咁多歌之後，有一啲嘢你想做，但係未有機會做嘅，會唔會都有一啲元素喺未來嘅歌曲裏邊咧？我諗都會，因為我自己一個吉他手啦，I view myself as a guitarist。係嘅，right。咁我都希望係多啲 guitar heavy 嘅歌，但係之前啲歌已經開始有滲多啲，因為我2年前出一首歌叫做《爛好人》，咁就已經係好我想嗰個吉他嗰個方向有啲藍調嘅 blues 嘅因素喺度 ，specifically Texas blues 德州嘅 blues，咁我都好希望能夠可以喺呢個方向展現多啲嘅吉他聲。咁嗱，又想像下啦，如果你自由身之後第一首歌曲係你自己想做嘅啦，即係可能嗰個音樂方面有少少 Texas blues 嘅一啲感覺啦。好啦，班底會係邊啲咧？即係任你揀都得嘅。你想咩班底咧？咁希望我想揾翻我個監製嘅，黃雙俊溝數。OK。Right。And then 如果全部樂手咁，希望轉控。Right。OK。打鼓。作曲就不如自己寫啦，呢首歌。詞
詞可以揾邊個咧？哇！如果我希望 Wyman， 可以寫，咁已經係好好噶啦。吉他可以揾俾自己彈埋咯。會揾阿 Pal 喎。係啦，bass 就揾炮哥。係啦，因為早幾個月阿炮哥好，佢揾我夾 band， 佢有個 show 要做。佢話阿 Fred， 不如今次你做主音吉他啦。哇！你真係信得我個喎，我話你得嘅，你試下啦。咁就嗰個 show 咧，我就反而少唱咗。咁就做個 lead guitar，哇！我覺得好過癮啊！即係我第一次係唔需要企中間去唱歌，係專心彈吉他，係同嗰個音樂係融入一體，又唔需要話太過concentrate 喺表演嗰方面，just concentrate on the music。我好開心。OK，係咯，所以炮哥要揾炮哥。OK，好啦，咁編咧？靠叔咯，靠叔都做埋係嘛？監製啦。OK。嗱呢個班底係呢個係啦 Dream Cast。OK，咁如果大家聽到，睇下會唔會有機會可以合作到咧？係嘛？有。靠叔，你聽到嘅。咁所以即係嚟緊呢個工作方面咧，有一啲嘅安排，我哋期待住啦。不過即係如果大家中意聽阿 Fred 嘅歌咧，新歌方面咧，今年就未有啦。佢話出年先嘅。但係咧，如果你想睇阿 Fred 現場唱歌，會唔會彈埋吉他？今次未諗，未諗。OK， 總之現場表演嘅話咧，就要留意嚟緊呢個活動咧，就係愛心共聚嘉年華啦。咁就係幫列治文醫院籌款嘅。日子方面咧，就係9月嘅12號、13號啦。啱啱係 weekend。咁啊，除咗話有阿 Fred 之外咧，仲有其他嘅嘉賓嘅。咁啊，當然大家詳情咧就係可以留意官方嘅網站啦，可以了解多啲嘅。咁啊，到時我哋睇你嘅演出噶咯。好唔好啊？一定你。一於咁話。OK，and then 出年新歌。Yes。OK，一於咁話。Thank you，阿 Fred。Thank you。